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條肌肉咧，就叫做胸鎖乳突肌。咁胸鎖乳突肌，咁顧名思義，佢其實係一條肌肉會連接身體3個關節、3條骨嘅一條肌肉。咁胸鎖乳突，咁胸骨就係呢條，鎖骨就係打橫呢條。咁乳突骨咧就係耳仔後邊摸到有一粒好似核桃咁樣嘅形態嘅嘢，咁呢嚿咧就叫做乳突骨。OK， 咁咧就胸鎖乳突，咁顧名思義，條肌肉係會連接呢3個附着點嘅。咁佢條肌肉咧就係垂直落嚟，然後 Y 字形，一邊就係連接住胸骨，一邊就係連接住鎖骨嘅中間，跟住搭上去上高嗰個乳突骨嘅。咁呢條肌肉咧非常重要嘅，因為係支撐我哋頸部嘅。當我哋去呢個耷低頭啦，咁呢個肌肉就最主要發揮作用嘅。咁如果假使經常耷低頭咧，咁佢呢一條肌肉咧就會短咯。咁例如我成日耷低頭睇手機，咁條肌肉會短啲嘅。如果我成日咁樣耷咧，呢邊肌肉會短得好犀利嘅。如果我側瞓嘅時候仲要縮埋咁樣咧，即係向前縮埋咁瞓咧，咁佢嗰個條肌肉會短得更加犀利嘅。因為瞓覺嘅時候幾個鐘頭嘛，咁即係條肌肉處於一個收縮嘅狀態，處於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咁就會導致條肌肉咧繃緊嘅。咁呢條肌肉繃緊咧，會引發嘅問題咧，包括咗我哋會有機會導致肩痛啦，有機會導致呢個偏頭痛啦，咁亦都會有機會咧令個膊頭咧縮咗上嚟嘅。咁其實嗰個情況係點解會咁咧？咁樣第一個就話我哋經常咁樣縮嘅時候咧，咁呢一個附着點咧，乳突咧，其實佢除咗連住我哋呢條胸鎖乳突肌之外咧，佢連接咗好多去膊頭往後伸展即係往後去伸延同埋往上去上高呢個顳肌呢一度嘅，咁佢全部都係有附着點嘅。咁如果佢呢個拉緊得好緊要咧，咁會有機會令到呢一個顳肌咧受到過度牽拉，於是咧有啲人話成日呢度都會頭痛咁樣嘅。咁佢頭痛，咁點解決咧？咁當然係整翻鬆佢啦。咁一陣同你講翻個整鬆嘅方法咁點解會導致膊頭痛咧？都係頭先嗰個道理啦，就係因為條肌肉，因為呢條肌肉比較粗而頭先我講嗰啲肌肉咧亦都比較幼啲咁所以咧即係呢條肌肉比較大力咁所以當佢一受到短咗、受到牽拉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拉到呢個乳突骨周邊嗰啲肌肉，即係同佢一齊都係附着點嘅嗰啲肌肉咧，會變得繃緊嘅。咁其中一個就係顳肌，咁顳肌繃緊咗咧，咁我哋除咗整翻鬆呢個胸鎖乳突肌咧，亦都喺呢一個我哋成日講雲精位，可以咁樣輕刮下佢咧，就可以將呢嚿顳肌放鬆翻佢嘅。咁放鬆翻佢之後咧，個頭呢個偏頭痛就會明顯減少，並且咧睇嘢咧呢隻眼會清楚啲嘅，即係就喺呢度，好似梳頭咁梳過去，用我哋嗰個叫做夾縫，夾側邊嗰個縫，即係肌肉同即係嗰個肉同埋夾之間個位置，喺呢個雲精位，咁樣梳過去，咁樣刮佢10幾下之後咧，就唔好咁大力輕手啲咁刮佢10幾下咧，呢組肌肉就會放鬆咗，個偏頭痛就會得以舒緩嘅。咁另外咧，有啲人個偏頭痛咧，其實唔一定係因為胸鎖乳突肌嘅，係因為佢即係個洗頭嘅習慣。咁我哋通常都市人夜晚翻到屋企都會洗頭嘅。咁洗完頭之後咧，啲人就用好行嘅風筒去吹佢，可能係講緊15分鐘、20分鐘，然後嘗試將個頭髮吹乾佢。咁樣做係唔好嘅。
咁其實咁樣做嘅咧，其實嗰個毛囊會反濕翻出嚟嘅，因為我哋沖啲水落去頭度嘅時候咧，其實毛囊係索咗水嘅。咁我哋想嘗試一次吹乾佢呢樣嘢，其實基本上係一個不可能的任務。當你吹乾咗佢嘅時候咧，佢哋一係就太乾，跟住你會甩頭髮；一係咧你就吹到佢覺得乾咗，咁但係啲水會反濕翻出嚟，咁跟住你去瞓覺嘅時候，啲濕氣就喺呢個位置，咁就會導致偏頭痛咯。咁當然啦，我哋就要改變嗰個吹頭嘅習慣啦，就係可能係先第一次我哋吹到頭髮唔滴啦，跟住等多5分鐘後頭髮降咗溫啦，個頭降咗溫啦，然後又再吹第二次，第二次就短暫啲時間，可能1-2分鐘，吹到啲頭髮摸落去好似真係乾晒喎咁樣，跟住然後又再等15分鐘就吹第三次，臨瞓之前吹啲暖風落個頭度，咁因為濕氣導致嘅偏頭痛嘅機會率就會低咗嘅。咁另外頭先我講翻啦，點解我哋要刮呢個咧顳肌咧咁樣？因為呢嚿肌肉咧其實咧就好似把線咁樣嘅。咁我哋刮嗰邊緣咧，其實就係顳肌嘅頂。咁附着點下低，你捽佢冇用嘅。你刮上高，因為呢個牽拉嘛，牽拉佢哋一個屬於叫做比較粗嘅位置，而上高呢個比較幼嘅位置。咁我哋刮鬆佢幼嘅位置咧，咁呢組肌肉就會放鬆咗啦。咁至於膊頭痛嗰度咧，就因為佢牽拉咗落去，有啲人咧個膊頭會痛，就係因為呢一個情況。其實照一照鏡，問下自己，喂，我呢邊膊頭成日都痛，我係咪成日呢邊孭重嘢咧？如果呢邊孭重嘢，膊頭趌高係正常喎，因為當我哋孭重嘢嘅時候咧，膊頭係會墜落去噶嘛。咁我哋經常壓佢，咁佢就會經常就向上出力啦。咁當你冇嘢去壓佢嘅時候，因為慣咗經常出力啦，所以膊頭會偏高啲嘅。但係當然我哋孭重嘢嘅時候，佢好似正常啦咁樣啦嚇。咁第一個就話少啲去淨係孭死一邊，可能兩邊孭啦。如果孭重嘢，第一個。咁第二個就話整鬆翻呢條肌肉。咁點樣去整法咧？第一個就係我哋叫做我除一除眼鏡啦，就拉住額頭呢個位，然後咧向後去伸，然後就輕輕手摸住呢一個乳突骨呢嚿骨，然後咧就喺骨下低咁樣做一個旋轉嘅一個游動嘅姿勢，咁樣輕柔下佢，咁輕柔下佢去拉嘅時候，另外咧亦都係拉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咧輕輕力喺呢個鎖骨呢個胸骨上高個附着點，輕輕咁樣又係用手指去游下佢，跟住摸翻隔離咧，呢度有條筋比較粗嘅，比較緊嘅，跟住又係有用呢個方法輕輕咁樣游翻鬆佢。咁呢條肌肉咧放翻長啲，放翻鬆咗之後咧，咁佢嗰個胸鎖乳突肌咧就唔會再繃緊㗎啦。咁個偏頭痛或者個膊頭戚咗上嚟嘅情況就會得以改善㗎啦。咁多謝各位。